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個 channel 啊！咁我諗好多朋友應該都等咗我講呢一個影片好耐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就係 Cigar Design 嘅手錶啦。咁我諗我都算係港澳地區入邊最遲去介紹呢一個 Cigar Design 嘅一個 channel。因為話說咧，就係一個 email 上邊有啲阻滯啦。因為我原來嗰個 Gmail 咧一直都覺得好難用。miss 咗呢個 Cigar Design send 俾我嘅一個 email， 都 miss 咗大半個月，我先至發現翻原來佢哋有個 email send 咗俾我，咁就想我就去介紹一下佢哋嘅手錶。咁我本身都認識呢個牌子嘅，咁我亦都之前都講過啦，我唔係個個牌子都會講啦。咁我覺得一啲有興趣嘅牌子我先會去講去介紹嘅。卒之就介紹唔到嗰隻 Magician 嗰隻手錶啦。Cigar Design 都話咁不如介紹其他嘅手錶啦。咁我就揀咗其中嘅兩隻啦，一隻就係 GPXG， 我諗大家都好有興趣去知嘅一隻手錶啦。另一隻就係我自己本身有了解過嘅，亦都真係爭啲都覺得不如買隻嚟玩下啦，咁都有興趣嘅。拍片介紹呢個動作咧，我本身就唔收錢嘅。但係冇諗過，原來 Cigar Design 嗰邊咧都直接將呢兩隻錶送咗俾我嘅。我都問翻佢啦，我話不如我介唔介意我將佢送俾啲觀眾啊？咁佢哋都話唔介意嘅，因為我都想問一問翻佢哋先，因為話晒人哋送嘢俾你，咁你轉個頭送咗俾啲觀眾，咁當然我問一問翻佢哋啦，佢哋都非常之樂意我送出呢兩隻手錶出去嘅。咁我會送出晒呢度兩隻我都會送出去嘅。港澳地區嘅話咧，我直情係會包埋運費添㗎啦。感激我嘅忠實嘅 fans 咯。我老實講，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現場錄音㗎，我係未睇過嗰個實物㗎。就算打開咗之後咧，我好中意隻錶咧，我一樣都會送咗出去嘅。放心。咁呢度都好快咁講多少少，我或者一路開嘅時候一路喺度講多少少 Cigar Design 呢一個背景先啦。其實嗰個牌子咧就成立於2016年嘅。2016年對一個鐘錶牌子嚟講咧，即係大約6年到啦，嚟翻今年，絕對係屬於一個 BB 仔嚟嘅啫。我之前其實對呢個牌子都有啲印象嘅，我一直都以為佢係一個外國啦，特別是歐洲嘅一個牌子嘅，因為無論佢個名啊，甚至乎佢啲設計啊，網頁入邊介紹咗好多外國嘅設計師啊，個牌子個形象啊，同埋攞咗太多嗰啲 product design 嘅獎啦，例如 Red Dot 啦，好出名嘅 Red Dot 啦，甚至乎德國嘅 IF Design Award 啦。以上種種嘢咧，都令佢散發住一種歐洲嘅味道嘅。我開頭所以我以為仲要以為佢應該係北歐嘅國家嗰啲啦，我冇認真去研究啦。直到最近佢哋令到佢哋好出名嘅咧，就當然係攞咗 GPXG 嘅其中嘅一個挑戰獎啦。更加以破天荒嚟自於中國嘅手錶牌子咧，贏得咗嘅喎。即時令到大家咧都記起咗呢個 Cigar Design 咧，其實係一個中國嘅牌子嚟嘅。創辦人咧張建文先生本身其實都係讀 product design 嘅，佢係 product design 畢業啦。但係又做過 graphic design， 又做過建築設計，最後又開咗自己嘅一個 product design 公司添，亦都係中國10大傑出嘅 product designer 嚟。之所以成立 Cigar Design 咧，係因為佢有做一啲鐘錶相關嘅一個評審啦，一直都覺得啲作品都咁悶嘅，不如索性自己搞一個手錶嘅牌子出嚟啦。呢個就係 Cigar Design 創立嘅一個少少嘅故事嚟嘅。喺我面前咧就已經係拆咗出嚟嘅包裝啦，我就未開㗎啦。我依家錄影嘅時候咧，都係同大家一齊去睇嗰個究竟入邊係點嘅樣啦，當一個開箱俾大家睇一睇啦。呢一隻就係 Blue Planet 啦 ，Titanium 嘅。我都唔知道佢有鋼嘅版本添嘅，所以之後先喺度諗下佢究竟俾咗鋼嘅版本，我一定俾咗 Titanium 冇咧？呢度寫住 Titanium 嘅，呢隻就鈦金屬嘅一個 Blue Planet 嘅一個款式啦。我哋直接睇一睇呢一隻先啦，不如帶翻開佢先。個封面
都已經係成個標型嗰個款式啦，做咗一啲壓紋嘅，咁啊幾唔同嘅，真係幾唔似一隻手錶嘅，有啲似一啲電子產品咧。咁嗱，打開佢啦，我哋一齊嚟睇啦。我都係第一次打開嘅咋啦。咁啊，亦都見到隻錶嗰個樣貌啦，呢一度有啲似一本書仔咁嘅感覺嘅呢一度。呢度係咪本書嚟嘅咧？本身應該。咁呢度就係一個 design 啦，即係個 graphic design 做得幾靚。呢個應該唔關事嘅。咁你呢度就見到隻錶啦。咁就寫住咗藍寶石嘅玻璃啦，個面係藍寶石嘅，個底係 mineral glass 嘅，46mm 啦。咁就佢呢度就冇寫 titanium 嘅，呢度就自動嘅一個機械錶啦。咁佢就係咁多嘢嘅啫。嗱，呢度咁亦都有翻張保養卡啦，有翻一個類似說明書，咁都幾破格嘅。嗱，呢個就係幾唔似一般嘅手錶嘅一個牌子，真係中意 design 嘅人都覺得幾玩嘢嘅，都幾過癮嘅。咁攞隻錶出嚟先，有啲難攞，不過呢個得先攞咗錶帶出嚟先，有啲難攞呢一個位。攞到啦，咁我哋攞咗隻錶出嚟啦。咁我哋裝咗個錶帶上去先啦。咁個錶帶俾你自己裝上去，用一個快拆嘅一個結構啦。咁今時今日其實呢啲錶扣快拆就幾方便啦。呢個唔使任何工具都可以自己做一個安裝啦。咁咪小心啲，整嘅時候唔好刮花個錶身咯。咁啊整好咗啦。嗰個錶底都會寫住 GPHG 嘅，其實。咁呢個就係嗰個錶嘅感覺啦。我哋陣間一次過再慢慢去睇啦。我哋開埋另外一隻先。咁呢隻其實就都係我揀嘅一個款，因為我就隨便咁講咗兩個款啦，咁佢哋就真係直接寄咗呢兩個款嚟嘅。咁呢個款其實我就有其他嘅香港嘅 YouTuber 有介紹過嘅，咁我覺得都幾靚喎。如果俾我買咧，我分分鐘會買呢隻嘅。我都覺得嗰陣時我見個價錢都幾合理，我都爭啲都不如買隻嚟玩下啦。咁咧呢隻其實就係 Gorilla 嘅一隻，即係係咪 Gorilla 係咪一個猩猩咧？英中文係 Gorilla 嘅一個款式啦，一個正方形嘅款式。咁佢就叫 X Series 嘅。咁又係咯，好似有啲似一本書嘅一個設計啦。咁亦都列咗出嚟啦，即係 so far Sika Design 咧，到底攞過啲咩獎？其實就幾誇張嘅。Red Dot 同埋 IF 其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獎啦。因為 even 我自己唔係做 product design 咧，我都或多或少聽過呢啲獎嘅。呢一個我就冇特別聽過嘅 German Design Award 我冇聽過。之前嗰兩個其實都有聽過。係啲好出名嘅 product design 嘅獎嚟嘅。咁呢個就係第二隻啦，叫做 Gorilla X Series 嘅一個款式。咁佢嗰個面都係藍寶，呢度寫住啦，個面都係藍寶石錶面啦，個背脊都係 mineral glass 啦，咁就44×44mm 嘅，咁又用咗一個不鏽鋼，呢隻就應該係不鏽鋼嚟嘅，用做咗個黑色 PVD 嘅處理啦。咁其實呢隻錶幾靚嘅，之前有個香港嘅 YouTube 介紹過咧，我都覺得又真係幾靚嘅一個款式嚟喎。咁我第一個感覺攞上手睇咧，又真係幾靚喎，唔似係一個呢個價錢嘅一個級數咯，又係
佢本身呢個就跟兩條帶啦，一條就類似呢圖嘅款式啦，但係就唔係呢圖嗰種穿落底度嗰隻啦。咁膠帶就好似襯啲嘅，我自己覺得。咁我哋就裝個膠帶落去睇睇啦。咁啊呢隻就係整戴完之後戴咗膠帶之後嘅感覺啦。咁兩隻錶都攞咗出嚟㗎啦。今日就係今日要介紹嘅呢兩隻啦。今日先介紹咗呢一隻，我諗會好多人會有興趣嘅一隻先啦。U Series 嘅 Blue Planet 嘅一個款式。咁當然大家認識佢一定係攞咗 GPXG 嘅一個獎項啦，亦都令到 Cigar Design 呢一個牌子更加多人識嘅呢一隻腕錶啦。咁佢入邊咧就有一個好靚嘅一個地球啦。咁外邊一個圈咧就係一個分鐘嘅一個顯示啦。最外圈咧就係一個時間小時嘅顯示啦。咁個地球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座標嘅。咁呢個座標其實就係顯示一個時間啦。咁我呢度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一睇啦。咁你掹出一格咧，其實佢就應該係一個日期嘅。不過呢隻錶係冇日期啦，所以佢就冇一個功用啦。咪再掹出多一格咧，其實就校時間嘅。咁大家會好奇，究竟呢隻錶點樣睇時間嘅咧？咁好似就當我唔校先啦，未校嘅時候咧，咁呢隻錶係有啲難睇時間嘅。老實講，你問我，咁亦都我諗呢隻錶嘅一個過癮嘅地方就係佢呢個特色啦。咁其實呢隻錶咧，依家應該就係講緊9點44分度嘅，因為呢個刻度佢大約喺9點至10點之間啦。咁佢而家指住嗰個就44分度啦。咁啊，大約係9點44分嘅。咁當你一路校時間嘅時候啦，假設我校到為之12點正咧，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嗰個分別。過咗添。嗱，呢個就係12點正嘅意思啦。咁個座標喺12點啦，咁個分個刻度都係00啦。咁就12點，呢個為之12點正嘅。咁或者例如你話4點半係應該點嘅樣咧？4點半嘅時候就大約係一個當呢個座標喺4點同5嘅中間啦，又指住30咧，咁嘅意思就4點半啦。即係呢個就係4點半啦。咁亂噏先啦，我亂咁校一個時間先啦。我亂咁校一個時間。咁一路校其實你要見到個地球喺度轉啦。好，呢個時間係幾點咧？我睇下先啦。咁呢個時間就應該係1點，即係要諗一諗啊！每次睇呢個1點27分，係啦，1點27分啦，開始識睇啦。我諗你睇到幾次就開始識睇啦呢個款。咁啊真係幾破格嘅呢個款，真係有諗從以呢個價啦，我唔可以話一啲再貴啲嘅。以呢個價嚟講都意想不到嘅呢一個玩法，幾過癮嘅。你得閒轉下佢都幾得意嘅。咁佢冇日期啦，咁你向前向後轉都冇乜所謂嘅。咁啊，亦都 Cigar Design 嘅大部分錶款咧，好似我睇過晒所有嘅錶款都係冇日期嘅。咁啊，所以我自己又幾中意佢哋嘅款式啦。咁用咗一個 Titanium 啦，呢一個就咁嘅錶就46mm嘅，其實就雖然46啦，就唔算好大隻。陣間亦都可以帶俾大家睇一睇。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前邊就係一塊藍寶石嘅玻璃啦，後邊就其實就冇用到藍寶石嘅。咁個殼就 Titanium 啦，咁佢有個鋼嘅版本嘅，鋼嗰個版本就做緊899蚊啦。咁而 Titanium 呢個版本就做緊1099蚊美金嘅，兩個都係講緊美金啦，即係大約7000零蚊啦。例如咁啊，7000零蚊買到隻咁嘅款又幾過癮嘅，即係買嚟玩下都唔錯嘅。咁個錶底咧，亦都印上翻 GPXG 啦，2021年攞咗呢一個 Challenge獎啦。咁啊，可能大家未必有啲人可能未必知咩叫 GPXG 啦。咁我哋成日都講 GPXG 就即係等於鐘錶界入邊嘅奧斯卡啦。點為之鐘錶界入邊嘅奧斯卡咧？真係最勁嘅牌子咧，基本上都係參加呢一個獎噶啦。亦都係鐘錶界入邊算係最大嘅一個獎項啦。咁佢入邊有好多
有好多個唔同嘅獎，有啲可能係計時獎，有啲又唔知複雜獎，有啲就可能3針獎，乜都有嘅。咁 Challenge 呢個獎咧，其實就有少少似一個入門啦，或者係用一個比較平價嘅一個獎啦。咁佢個門檻就係話，只要嗰個 retail price 係大約喺3500蚊瑞郎啦，咁啊每年可能會有少少調整啦。最近2022年嗰個係3500瑞郎啦，咁我諗2021呢個差唔多啦。3500瑞郎即係大約3萬零蚊港幣以內嘅定價啦，以定價計啦。咁佢對手咧，佢嘅對呢個 challenge 嘅獎入邊嘅對手比較強嘅係咩咧？就係 Tudor 啦，帝舵啦，帝舵都其實贏過好多次呢個 challenge 嘅獎嘅。你諗下，如果2021年以一個中國嘅牌子咧贏咗呢一個獎喎，咁令到幾多？我諗令到幾多西方嘅牌子咧都大跌眼鏡，完全諗都諗唔到啊！呢個 GPXG 一般都係一個外國嘅牌子玩晒㗎啦，咁突然間一個中國嘅牌子贏咗喎，咁亦都令到 Sika Design 咧嗰個名氣係大增嘅。咁當然亦都係靠呢一隻錶啦，令到佢哋嘅名氣大增啦。雖然佢哋其他錶其實都攞過好多嘅獎嘅，你會見到攞咗個 Red Dot 啊、IF 嘅。咁但係零零細細呢一隻咧，真係令到佢哋攞咗鐘錶界入邊最高殊榮嘅一個獎 GPXG， 亦都因為咁啦，佢哋又印咗一個錶底度啦。咁如果機芯方面就係、其實我哋一睇，可能玩開錶有翻咁上下年資都會睇得出係一個224嘅一個佈局噶啦。有幾個位我哋一認就認得係224嘅。咁但係雖然佢呢度寫住就話 customize 嘅一個 movement 啦。咁我諗佢係因為一嚟佢攞走咗日期啦，咁二嚟就要改咗一個少少，我諗要改咗少少嘅結構，令到佢呈現咗呢一個款式啦。咁所以可能佢叫做一個 customize 嘅。咁你話佢係咪一個224？咁當然就無從稽考啦。定係一個中國做類似一個224就唔知啦。但係個佈局上我哋就睇得出係一個224嘅。咁呢隻錶其實就只係得30米防水嘅啫。真係一啲好基本可能洗下手嘅一個防水咯。咁成隻錶就係咁樣啦，配翻一個膠帶，亦都有翻一個針扣啦。雖然佢係46mm咧，咁又唔算話好大隻，不過個感覺即係人哋以為你帶住一個唔知咩儀器出街咁咯，就唔會覺得係一隻手錶咯，就咁立眼睇就。咁條帶其實都幾舒服嘅，幾柔順嘅。不過膠帶我成日有啲擔心嗰個會唔會有一日佢突然間老化斷開咗嗰個，有呢個擔心嘅成日都。咁我哋手6.33寸咯，咁46mm嘅錶都唔算話好大隻嘅。不過真係人哋以為你唔係帶住隻錶出街咯，呢個感覺係。咁而另外又揀多咗隻咧，呢個就係 X Series 叫做 Gorilla 嘅一個款式啦。咁就星星啦，雖然我睇翻佢 website 個意思話攞咗星星一啲好硬朗嘅線條去做一個靈感啦。咁就咁其實冷眼睇遮住個牌子，有啲似某一個牌子嘅一個味道嘅，其實某個 B 字頭嘅一個味道啦。咁我覺得我之前就睇過另一個 YouTuber 介紹啦，咁我覺得幾靚喎呢一隻，原來都爭啲都覺得想買嘅啦，因為講緊係359蚊美金嘅一個價錢，我圍翻都係2000零蚊啫喎。咁2000零蚊有一個咁嘅造型，雖然可能會有啲人覺得呢啲造型好似好老土咁喎，但其實我自己都係即係我自己都係做 design 啦。咁我都睇過好多唔同類似嘅一個錶，咁好多類似嘅錶咧，其實就好難做得靚，唯獨是呢一隻，我覺得啲嘢全部都叫做恰到好處，啱啱好喎，又唔會話有啲位太過咗火，又唔會話有啲位太過着重，即係有啲位有啲錶係太過玩 design 得緊要。呢個我覺得嗰個平衡又做得幾好，加上佢成個 skeleton 嘅一個款式啦，一個設計啦，咁啊成隻錶真係其實唔差，仲要俾你做到一個望穿晒兩邊咧，咁啊真係幾過癮嘅一隻，所以我亦都揀咗呢一個款啦。咁我揀呢隻錶嘅時候咧，個牌子都問我我哋有 Titanium 嘅，你會唔會考慮 Titanium？ 咁我話好似黑橙呢個款式我覺得係最靚喎。咁我都再專登望多一次個 website，咁我覺得呢個黑橙嘅撞色係做得最好喎。咁我都我照要黑橙啦，因為
因為黑色呢個板杯其實係用鋼去做嘅，就用咗個鋼去做啦 ，PVD 去做。咁佢哋有啲翻 Titanium，咁可能牌子會以為我想揀 Titanium 多啲，但我話啊，黑橙好似真係型啲喎，靚仔啲喎。咁頭先我講過啦，呢隻錶就44mm 乘44mm啦，咁個面就係藍寶石錶面嚟嘅，咁個底就係反而用咗 minimal glass 啦，咁可能因為成本嘅問題啦。咁啊，成個錶其實就真係幾過癮嘅。咁佢哋喺個 website 度有提過一個 point 咧，就係用一個 SUV 車嘅一個靈感去做。咁就呢4個角咧，就裝住一個彈弓嘅。咁我裝住個彈弓，我都不以為意啦，以為都欣賞唔到呢個彈弓啦。原來欣賞到呢個彈弓，等我示範俾你睇啦。睇下見唔見到？當你撳嘅時候咧，佢有一個避震喺度㗎，即係一隻錶做一個避震，紅色嘅一個彈弓，真係好似架車咁樣咧。有個彈弓咁，幾好玩，幾過癮喎。咁啊，佢哋話就係一個避震嘅功用啦。咁但係我唔係好清楚點樣避震法啦。即係如果你成隻錶咁跌落地下，係咪真係有一個避震嘅作用咧？但係又真係幾過癮，幾好玩嘅呢啲。咁有個彈弓喺度。咁我哋就睇下個錶面啦。咁冇佈局，當然呢啲唔係一啲好勁嘅機芯啦，當然睇得出。但係個佈局你都會見到，其實就有啲似我哋即係 GP 嗰個金橋點解咁出名，就係即係嗰個發條啦，同嗰個時間同嗰個擺輪咧成為一個直線啦。咁有啲似嗰個感覺嘅，成為一個直線又做得幾過癮。有樣嘢我覺得要讚一讚嘅就係咧，呢隻錶其實就嚴格嚟講係冇一個機芯嘅，你見到？嗰個機芯咧，啲零件咧係直接就鑲咗落嗰個 X 嗰個殼嗰個支架上面咯。咁就唔會話你零零碎碎呢隻錶拆開咗，你有一個機芯成個套出嚟咧，就冇嘅。佢係成個機芯入邊嗰啲零件咧，咁一嚟其實佢個 skeleton 以呢個價嚟講，我覺得做得都唔差啦。以 skeleton 做得都幾好，你一上年都會見到入邊啲齒輪喺度喐啦。二來就係佢嗰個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讚嘅，就係嗰個機芯直接就鑲咗喺嗰個架上面嘅。你睇呢度，就算嗰個擺輪嗰個板咧，都係鑲住咗，冇一個固定，冇一個獨立嘅一個機芯嘅。其實咁呢樣嘢，我覺得幾過癮嘅。咁我會覺得呢隻就你會帶出街咯，但係頭先嗰隻就你會擺喺屋企欣賞多過會帶出街，因為一嚟真係幾難睇時間嘅。另外頭先嗰隻，咁呢隻就相對地你會容易啲帶，不過就都幾嘈嘅。上年你都聽到個聲，幾大聲下。不過好就好在佢冇日期啦，呢啲錶我真係大家都知道我唔中意日期嘅錶啦，咁佢又冇日期。亦都冇鎖把嘅，所以佢得30米防水嘅啫。個把的亦都做咗一個 Sigma Design 個 C 字啦嘅一個款式啦。咁呢個錶帶之前有人提過啦，佢就冇一個固定嘅窿嘅，咁啊基本上你鋥到落去個窿咧都可以戴噶啦。咁啊，可惜嘅就係嗰個扣唔係一個黑色嘅扣啦。咁呢個就係上手嘅感覺啦，44mm，因為始終正方形嘅錶咧，就望落會大隻啲啦。個感覺幾 outdoor 嘅，即係幾襯一啲好 sporty 嘅一啲朋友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感覺啦。咁所以頭先都講啦，咩 size 都戴得落嘅。咁以上我哋就睇咗兩隻錶嘅一個介紹啦。咁希望透過呢兩隻錶可以令到大家認識多啲 Sigma Design 嘅一個理念啦，甚至乎佢哋手錶個一個款式。
咁一開始有提過，我將會呢兩隻錶都送出去俾我嘅觀眾嘅。咁點樣玩呢？非常之簡單嘅啫，就留言攞到最多嘅 like 呢，就基本上就會贏得手錶噶啦。我之前都試過咁樣送出手錶，嗰個玩法都幾刺激嘅，幾激烈嘅。咁個玩法好簡單嘅啫，只要喺下邊呢度留言啦，記住喺呢條片度喎，呢條片嘅下邊嗰度留言啦。留言話你想贏邊隻，你一定要講得清楚你想贏邊隻啦，就唔可以兩隻都要嘅。咁我例如話我要贏呢隻，咁你個留言就可以話你對呢隻錶嘅一啲意見啊，甚至乎你對 Cigar Design 嘅一個意見，咁就得噶啦。咁啊攞得最多嘅 like 就會贏出啦。又或者我要贏呢隻，咁我又講下呢隻錶嘅意見啊，點解中意佢啊，點解想要佢啊，或者對呢個 Cigar Design 有咩感覺，有咩想講啊，咁啊攞到最多嘅 like 就得噶啦。個玩法就係咁簡單嘅啫，亦都有翻一個截止嘅時間嘅。咁截止我哋不如 set 大約幾日到啦。咁可能如今個星期五嘅夜晚9點鐘啦，因為我諗禮拜五晚去公佈一個結果，可能大家會比較雀躍一啲。咁我就禮拜五晚嘅9點鐘就會去公佈一個結果噶啦。咁大家記得喺下面嗰度留言。咁留言完之後呢，就最緊要叫多啲朋友仔入嚟睇呢條片啦，同時去 like 你個 comment 啦，咁你就大啲嘅機會去勝出到呢一隻手錶啦。咁之前我都試過呢個送手錶嘅效果，咁嗰個人攞咗60幾個 like 嘅，我記得攞咗65個 like，咁都幾誇張。咁睇下今次呢一個又會唔會破紀錄啦？記得留言攞到最多 like 就可以贏出手錶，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有啲朋友仔話等唔切啦，我想即刻就去買喎，亦都冇問題。呢度亦都有翻一個推廣碼去俾大家嘅。咁呢度翻個 promotional code 俾大家啦。咁我哋可以去翻官網嗰度啦，去翻 Cigar Design 個官網啦，甚至乎 Amazon 嗰度呢，輸入翻呢一個 promotional code 呢，亦都會攞到9折嘅優惠嘅。咁啊，大家記得去，就算買唔買都好啦，都去官網度望一望。咁如果睇啱嘅話呢，都可以即刻輸入呢個promotional code 啦。嗱，我強調我冇收錢去宣傳呢一個做呢條影片嘅。咁我純粹佢送出咗手錶俾我，咁我覺得不如都送翻俾我嘅觀眾啦。咁我就成件事入邊又冇收過錢嘅，咁所以我都幫佢哋推廣一下咁解嘅啫。咁錶就睇完啦，我去到最後都想講一啲個人嘅睇法啦。正如我一開始都講，一開始以為佢係一個歐洲嘅牌子啦，係一件好事嚟嘅。亦都睇到中國嘅牌子一樣可以做到咁有國際視野嘅，以設計做定位，我覺得都幾好嘅。因為畢竟創辦人張建文先生呢，佢本身都唔係嚟自於鐘錶界嘅，咁所以唔可以正面咁交鋒，我覺得呢樣係啱嘅。所以雖然以設計為名嘅手錶呢，牌子大有人在，但你會明顯覺得呢，Cigar Design 係有啲唔同嘅。而佢哋算係一個，都仲算係一個 micro brand 啦。咁我覺得即係廣東話話齋，個頭又起得幾好。咁喺咁短嘅時間度攞到咁多嘅獎呢，同埋攞到 GPXG 呢，嗰個前途都算係無可限量嘅。我自己都幾睇好呢個 brand 呢個牌子嘅。咁希望佢哋嚟緊可能會唔會考慮將個機芯會唔會將佢瑞士化呢？定係可能佢哋堅持翻係用翻中國做嘅機芯啦？呢個唔清楚。不過我覺得長遠都係應該要去走向於瑞士化嘅，我就覺得。而佢會有啲似，如果你問我呢，我覺得佢有啲似 Hublot 嗰個影子嘅。即係我唔係話佢攞 Hublot 同佢比，只係嗰個感覺，嗰個行嗰個方向呢，佢會有啲似係嗰種感覺咯。咁啊，都係以設計做一個優先啊，創新咗一個優先嘅。咁我機芯技術就之後再會加持落去啦。咁呢個就係我少少對 Cigar Design 嘅一個睇法啦。咁大家又覺得點呢？喺下邊嘅留言度話我哋知啊。咁啊，記得同時都 like 埋佢哋嘅 IG 啊。咁我 IG 亦都放咗喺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嘅。咁希望大家再多多支持一啲 micro brand 或者一啲中國做嘅牌子啊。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